如果你屋企有60、70零歲或者年紀再大啲嘅父母嘅話，我相信你一定會聽過佢哋咁樣講。唉，老咗係咁噶啦，會縮水噶嘛，冇辦法噶喎，年紀大機器壞啦嘛。又或者最常聽到嘅一句咧就係、我日日都有落公園晨運噶喎，運動量好夠啦。大家好，我叫 Tracy， 我係一位 Lululemon 嘅 Ambassador， 亦都係 Animal Flow Hong Kong 嘅 Regional Leader、Project Two Generation 嘅 Founder。呢2年入邊，我用咗好多嘅時間去了解更加多關於銀髮族嘅訓練，所以呢一個 channel 我希望可以攤出嚟同我哋呢一個 generation 嘅仔女講，如果你同我一樣好想鼓勵你嘅父母開始一個更加 active 嘅 lifestyle， 唔好認老，就一齊睇呢個 channel， 我哋互相交換多啲資訊，互相發放更加多嘅正能量俾大家。我發現好多時我哋大家都會習以為常咁覺得變老就會縮水，年紀大就會機器壞，去作為一個我哋接受自己衰退一個必然嘅一個現象。但係事實上呢啲種種我哋覺得正常嘅現象都係可以預防，甚至乎係逆轉㗎。所以今日咧我就先想講一講近期好多人開始想了解更加多嘅題目，肌少症 Sarcopenia。而我已經想喺度斬釘截鐵咁同大家講，行路晨運落公園係好事，但係一定解決唔到肌少症呢個問題。好啦，咁乜嘢係肌少症呢？簡單啲講咧，就係隨住我哋年紀嘅老化啦，肌肉嘅質量咧會慢慢減少，進而令到我哋咧嘅肌力啦，甚至乎我哋嘅體能咧都會因而咧慢慢咁樣衰退。而肌少症嘅患者咧，好多時咧就係會因為我哋嘅肌肉衰退啦，下肢嘅力量變差啦，平衡嘅感覺咧會比較冇咁好啦，而好容易咧就會跌親。而加埋咧，如果已經係患有骨質疏鬆嘅話咧，好多時咧好容易會因為呢啲跌親而造成骨折。肌少症嘅患者咧，好多時佢哋嘅心臟啦同埋循環系統咧都會有唔同大小小嘅問題，咁但係就唔係我哋今日呢條影片咧討論範圍嚟邊啦。咁究竟肌少症呢個問題喺香港有幾嚴重呢？根據中文大學嘅一個研究顯示咧，喺香港嘅社區長者65歲或以上咧，有足足9% 嘅人咧係有肌少症嘅問題，而去到80歲或以上嘅長者咧，有肌少症嘅患病率咧仲係高達20至30%㗎。咁所以其實呢一個數字咧真係好值得我哋去留意。呢個時候我已經可以幻想到我媽同我講：哎呀 Tracy 啊，都70幾80歲啦，仲同我講咩肌少症可以練肌肉，仲有冇用㗎？答案係 yes， 一定有用。因為我哋嘅身體咧係好神奇，調轉講亦都係可以好懶。當我哋咧冇俾我哋嘅肌肉啦同埋骨骼啦一個足夠嘅壓力或者係刺激嘅時候咧，佢就會覺得你都唔用我啦，我可以唞唞入翻個慳電模式啦吧。越唔用佢就越熄機，越唔用就越熄機。但係調翻轉，如果我哋俾我哋嘅肌肉、我哋嘅骨骼、我哋嘅神經系統有足夠嘅壓力同埋信息嘅話咧，佢就會發覺唔掂喎，啲嘢真係壓埋嚟咯，我要叻啲，我要反應啦。所以我哋嘅身體咧係真係會因為我哋俾足夠嘅壓力、阻力去挑戰佢嘅話咧，有一個慢慢進步嘅適應嘅。咁以下來我就想分享一啲真係實證有嘅參考例子俾大家。日本咧，眾所周知，佢哋已經進入咗一個超高齡化嘅社會，咁所以咧，日本東京大學咧其實做咗一個長期嘅追蹤研究，去幫一啲長者咧做一啲規律嘅 well-planned 嘅阻力訓練。咁而結果發現咧，呢一班好積極、恆常、規律去做阻力訓練嘅長者咧，幾年之後咧，需要被政府長期照顧嘅風險咧係足低約30至40% 㗎。另外，早喺1990年代嘅時候，運動科學界已經有一個非常之經典嘅研究。研究人員咧揾咗一班90歲或以上住喺護老院嘅長者，同佢哋咧做咗連續8個星期比較高強度嘅阻力訓練。結果喺短短2個月入邊，呢一班長者下肢嘅力量平均係高咗174%，即係接近2倍啊！咁個研究入邊有個分享都幾誇張，佢直頭話咧，有位長者咧之前係需要依賴拐杖咁去行路啦，咁喺8個禮拜之後咧，佢基本上咧係可以唔使支拐杖，自己行都搞得掂嘅。眼利耳利嘅你咧，可能聽得出頭先我講咗2個好重要嘅 terms： 1. 恆常有規律嘅阻力訓練； 2. 高強度嘅阻力訓練。咁其實無論係咩年紀，喺運動科學入邊，如果我哋要提升我哋嘅肌肉量，提升我哋肌肉嘅質量，我哋都會奉行一個叫做 progressive overload 嘅一個原則。換句話講咧，即係俾我哋肌肉呢一個
少唔舒服、有啲難搞嘅一個物理性嘅壓力同埋挑戰。行公園梗係對心肺好啦，而其實離開一個超靜態嘅生活模式，其實已經絕對係有做好過冇做㗎啦。但係我哋需要知道嘅係，長期就咁依賴行路呢一個方法去做我哋嘅運動量嘅話，遠遠係唔夠令我哋嘅身體咧有一個足夠嘅壓力阻力嘅挑戰，從而咧去到 progressive overload 嘅呢一個原則。當我哋嘅肌肉同埋骨骼都收唔到一個需要進步嘅 signal，我哋自然啟動唔到我哋增肌嘅機制。呢個時候我又會幻想到我媽媽 Mabel 又會跳出嚟，喂，一把年紀舉鐵舉重仲要 overload 得唔得㗎？答案係 yes。戴定個頭盔先，好高啊！我頭盔而家搭到。我哋每個人咧嘅身體狀況都唔同啦，經歷過嘅事情啦都唔同嘅。咁所以咧，我哋進行訓練之前咧，當然啦要得到醫師嘅同意啦，了解咗我哋自己而家喺做運動上面身體有啲乜嘢特別嘅限制啦 limitations 啦，我哋係要知道嘅。知道咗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喺一個有限制、有框架嘅範圍入邊咧，去揾適合我哋嘅 progressive overload。仲有一樣嘢非常重要。我嘅 overload 同你嘅 overload 係唔一樣㗎，因為 progressive overload 咧係一個相對上嘅概念嚟嘅。今日嘅我呢度已經有 overload 緊啦，但係透過咧有規劃嘅恆常阻力訓練咧，可以令到我哋咧提高我哋嘅適應，慢慢可能唔係線性直線咁樣去 improve， 但係 progressively 我哋咧係會有慢慢嘅進步嘅。就以我哋呢度其中一位學員 May 姐做一個 example 啦。佢啱嚟到嘅時候咧，其實一個 full range 嘅 body weight squat 咧，對佢嘅肌肉嚟講咧，其實已經係一個強烈 overload 嘅 signal 嚟㗎啦。但係當佢適應咗之後咧，我哋再加強度俾佢，呢啲咧就係佢嘅 progressive 啦。所以咧，所謂嘅大重量阻力訓練咧，其實係一個相對嘅概念嚟㗎。我哋唔需要擔心長者佢而家嘅 starting point 喺邊度，最緊要係佢開始咗，我哋就會慢慢有 progress。好啦，講咗咁耐肌少症，而我哋而家咧亦都知道其實肌少症咧係可以逆轉嘅。我哋點樣知道我哋爸爸媽媽而家有冇肌少症嘅問題呢？再戴一戴頭盔先。咁固然啦，醫學上面咧係有啲好嚴謹確診肌少症嘅一啲基準嘅。而好消息係咧，即使喺屋企嘅環境之下啦，我哋咧都有啲初步嘅篩查方法啦，簡單易做，亦都咧係有科學嘅認受性嘅。第一個方法咧就係日本東京大學研發嘅指環測試啦，亦都喺亞洲咧好廣泛利用嘅一個測試方法嚟嘅。個方法咧係咁嘅，我哋先咧叫爸爸媽媽咧坐低喺張凳入邊啦，用佢嘅食指同埋手指公去做一個圈圈，然後將呢一個圈圈咧，我冚住咗張被，將個圈圈咧圈落去佢小腿最粗嗰個位置，圈住佢。點解要用佢自己對手啦，而唔係用我哋對手去畫圈圈呢？因為咧，我哋手掌嘅大細啦，同我哋嘅骨架嘅大細咧係相對應嘅，咁所以咧用翻佢自己隻手咧就會比較準確啲，可信性高啲。咁如果咧佢圈落去嘅時候咧係哇好逼啊，箍唔埋啦，又或者咧係爆埋出嚟添啦，咁恭喜你啦，佢嘅肌肉量嘅情況咧應該係相當唔錯嘅。咁如果咧圈落去嘅時候咧，啱啱好掂到喎，咁呢個情況咧，我哋就要開始留意同埋警惕啦。而最後咧，如果我哋做個圈圈嘅時候咧，發現咧我哋嘅手指罅咧係仲有空隙嘅，咁呢個情況咧，我哋真係要非常之重視啦。因為研究顯示咧，呢個狀態之下咧，去患有肌少症嘅機會率咧係非常之高嘅。咁喺數字上嘅指引嚟講咧，亞洲男性嘅小腿圍咧，如果係有個34cm 或者係女性嘅小腿圍咧，有個33cm 嘅話咧，咁其實咧都已經係一個 red flag 嚟㗎啦。第二個測試，坐低起身測試，非常之簡單，亦都喺屋企咧已經可以做到㗎啦。我哋只需要咧準備定一張有 iPad 嘅凳，四平八穩咁叫我哋嘅爸爸媽媽坐好喺張凳度先，然之後咧將佢哋嘅雙手咧交叉擺喺胸前邊。喺張凳上面連續坐低起身，坐低起身 total 做5次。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幫佢計時啦。如果咧進行5次嘅坐低起身嘅呢個測試，佢要用超過12秒先去完成嘅話咧，咁其實咧已經顯示咧佢下肢嘅肌力啦或者係平衡力咧已經係一個唔係太理想嘅狀態啦。但係唔係太理想啫，頭先都講過啦，唔係世界末日嚟㗎。透過恆常有規律大重量嘅阻力訓練 progressive overload 係可以進步同逆轉㗎嘛。去到條片呢一度咧，我相信咧可能你會 expect， 又或者可能有啲 channel 咧已經會同你講話，所以跟住我哋以下落嚟嘅呢個動作，3個動作簡單訓練喺屋企做3個月
就可以醫好你嘅肌少症。對唔住，我冇諗住咁樣做，因為我覺得咁樣可能唔係幾好。喺呢2年做 Project 2 Generation 嘅經驗話俾我聽，其實每個長者所經歷過嘅嘢，佢哋每個人嘅身體狀況，所需要嘅嘢其實都好唔同。有啲長者佢哋可能缺少嘅係佢哋嘅信心。有啲長者可能缺少嘅係佢哋嘅資訊差，佢哋唔知道咁樣可能會幫到佢哋。有啲長者係佢哋嘅身體狀況，有人係已經換過膝關節嘅，有人係已經有唔同程度嘅一啲骨質疏鬆嘅問題。如果要喺一條影片入邊推廣或者係誤導，令到我哋嘅爸爸媽媽就喺屋企度 overload 自己，我覺得咁樣嘅行為係危險同埋不負責任嘅。所以面懵懵開呢個 channel 嘅原因，其實主要都係想俾個機會自己將我覺得一啲好重要嘅資訊講俾我媽聽，同一時間係希望可以將呢啲資訊傳遞俾同我年紀差唔多30-40歲嘅仔女，好珍惜我哋嘅父母，希望佢可以一路身體健康，繼續充滿活力，所以分享呢啲資訊。我哋絕對唔需要睇住佢哋慢慢縮水變弱，其實只要揾啱方法，爸爸媽媽就算年紀大咗，佢哋都絕對可以 upkeep 住自己嘅狀態，甚至乎係慢慢變得更加強壯，好好咁樣享受佢哋應得嘅退休生活。如果你睇完呢條片覺得可能可以 motivate 到你嘅父母多少少，希望你可以將呢條 link 分享出去俾佢哋睇。返屋企食飯嘅時候，同佢哋做下頭先所講嘅2個測試。如果你都有其他嘅問題嘅話咧，歡迎留言話俾我聽，我會努力地做多啲功課，希望我哋可以有更加多嘅交流。希望你可以支持 subscribe 呢一個 channel。我係 Project 2 Generation 嘅 Tracy，我哋一齊互相支持，好好加油。下條片見。